我想講，我真係聰明絕頂。我喺泰國度個櫃員機撳錢，撳完錢之後，我嗰張卡就留咗喺個櫃員機度。咁個櫃員機就食翻我張卡啦。OMG！Hello，我轉眼間已經嚟到泰國啦。今次係帶大家去泰國嘅布吉啊！如果大家中意睇嘅話，就 Let's go！我啱啱好聰明啊，喺泰國撳錢，撳完錢咧就將卡留咗喺櫃員機嗰度啊。OMG！咁咧正常咧櫃員機食咗張卡咧都唔使擔心嘅。咁我就咁喺個 app 度報失咯，咁就應該都冇乜大礙。但係我冇諗過嚟到泰國就已經即刻發生嘢咯。哦，真係好蠢，超級耐冇嚟過布吉啊！8號門嗰度有個 Grab 嘅 pick up point 啊！哎呀，而家搭個半鐘車啊，原來好遠嘅去酒店，就到酒店啦。嚟到泰國嘅房間啊，哇，可以望到出邊嘅，跟住廁所都好大間喎，OK 仔喎，跟住然之後呢個有個雪櫃，冷氣都幾凍，大嘅雙人床，跟住仲有個窗台嘅嘢，跟住望出去大條街耶，仲有個 mini 巴仔。佢呢度一梯都好多房。呢個係我酒店 lobby 啊 ，Hotel the Block 啊，都 OK 喎，唔錯啊。嚟呢間司機推介嘅 number 6啊，佢話抵玩啊。大啲啊，30幾蚊咁大份咯，好正啊！真係勁大嚿啊！勁正啊，啖啖肉啊！哎呀，大啲啊，叫到成台都係嘢啊，都係唔使200蚊啊！泰式沙撻，好彈㗎，好新鮮，好正。個冬陰功湯好好飲，濃濃番茄味，咁冇油㗎喎，好正。豬頸肉，唔乾唔係啊！呢個魷魚蝦炒黃麵啊，個黃麵好有鑊氣啊！我有少少覺得我俾幾粒蝦滯咗添。10點幾呢個 Central 仲開緊啊！就係想要呢啲啊！哇，好靚啊，好中意啊！又走大家放一雞，早晨啊！而家落去食早餐啊！我着多衫啊嗰陣，原來係酒店門口隔離間嘢食早餐。呢個餐廳都好骨子啊！哇，早餐啊！好多嘢揀喎，大啲嚟都話每日可以嗌2個早餐。勁多嗌咗2個咖啡，一個 ice americano， 一個就係 ice cappuccino。勁大碟啊個早餐，好正啊！我呢個係 mushroom omelette 啊，呢個就係雞扒，仲加咗2隻蛋撻咧。好味，好脆喎！揀咗一輪聽日嘅住宿之後，終於都去泳池啦！呢個係一個輕型嘅 gym room 喎。哦，泳池係咪就係呢個啊？哇，泳池啊，好靚啊！係一個輕型嘅泳池，冇乜人喎，幾好喎。
呢個角度望過去，有椰樹，有泳池，有呢個 paragliding，爽爆！佢有 welcome drink 咯，咁就係非酒精飲品咯。換咗個泳衣，跟住就落微微雨啦。好正啊，個感覺好爽啊！真係好中意去旅行去泳池啊，好超啊！我去呢個酒店換咗次泳衣，再游多個水，跟住 OMG， 其實我帶咗3套泳衣咯，我覺得唔夠，應該等陣要買套泳衣嘅。哇！有人玩緊 paragliding 啊，好爽啊！我今日去染髮啊！呢個微挑染啊！我仲食緊啊！點解你食得咁慢㗎？我知啦，因為啲嘢食喺你個碗度，你就會慢慢食；如果啲嘢食喺公家嘅，你就夾晒落自己個碗度先。